好多謝貴校嘅邀請啊，讓我咧可以喺呢個你哋學校咁開心喜慶嘅日子40週年咧同你哋一齊啦，同師們同學們一齊慶祝呢一個咁開心嘅日子40年啦先至有係嘛？喺1975年嘅時候咧，學校係邀請咗當時胡書記嚟到祝聖第一任校長係吳博士第一任嘅校監咧係郭法治神父我又做咗少少功課今朝啱啱先上完網睇完一輪咁咧就當然我哋話咧10年人事幾翻身何況40年咧係嘛？咁而家校監校長學校而家咧有男女校啦係嘛？又轉咗啦但係個精神咧冇變或者係更加應該係向前係嘛？點解咧？因為咧上主嘅恩寵因此咧我相信都係因為咁咧，所以貴校咧揀選即係有啲唔同啦，即係按照我所知咧，原來你哋咧每年都喺12月8號前後咁啦就咧即係教區主保慶典嘅時候就會慶祝呢個宗教日咁就一般咧就去聖德蘭撒堂嘅係咪咁今年就搞大少少啦，即係咁主教在堂可以都俾同學呢一個機會係嘛？置身喺呢個100幾年嘅一個聖堂裏面體會40咧就廣東話冇咩特別，不過咧如果我用普通話讀下咧40有啲人咧講得快都變咗事實。我從呢個角度去睇下今日嘅讀經啦，今日嘅我哋慶祝40週年嘅意義咧我諗都有3個事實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喎事實3個咩事實咧？第一個咧喺今日嘅幾篇讀經我睇到咧，第一篇讀經係講人嘅犯罪元祖亞當夏娃一個當然我哋明白啦，一個嘅象徵故事咧即係唔係真係咩食咩果子啦而係講人咧唔聽天主嘅命令即係本來人有限制，但係因為跨越呢個限制唔理於是咧即刻跌倒犯罪呢個古仔咧我哋耳熟能詳即使我哋中間咧唔係話每一位嘅同學咧都係教友但係都好熟悉嘅不過咧我哋要連埋福音睇喎，唔好淨係睇嗰個嘅創世紀淨係睇人嘅跌倒，甚至我淨係睇創世紀話都唔好淨係睇前嗰幾節喎睇埋後面嗰幾節喎後面嗰幾節講乜嘢雖然人跌倒但係天主即刻承諾佢話將來咧女人嘅後裔咧要打破呢個蛇即係魔鬼嘅象徵佢嗰個後裔嘅頭顱雖然咧呢個蛇嘅後裔咧要傷害女人後裔嘅腳筋即係會傷害佢，不過咧最後咧人會戰勝魔鬼因為女人嘅後裔就係人就係耶穌基督，所以我哋要連埋福音去睇所以咧第一個事實係乜嘢第一個事實就係唔單止係跌倒，唔單止係罪，而且更加係有福，係天主應許嘅幸福，呢個先至係咧我哋要慶祝嘅原因我哋喜樂嘅原因。罪使到我哋時時覺得自己好多唔掂雖然我哋未必好似好似教會講唔知咩犯好大嘅罪或者咧好似咩殺人放火唔係但好奇怪喎我哋心裏邊咧多多少少覺得自己有啲嘢唔妥，有啲嘢唔係幾好即使我哋學生係嘛，可能咧我哋老師啦成日我哋覺得學生都冇咩啫，喺學校裏邊咧頑皮少少啦咁樣難教啲啦咁樣，但係作為學生青少年本身有時佢嘅諗法就係我都有啲嘢唔好我都即係人咧對自己嘅批評都可以好嚴重嘅喺人面前咧我哋扮得好好嘅係嘛，樣嘢要好叻嘅但係咧當冇人嘅時候自己諗我又比唔上邊個係嘛，嗰個讀書又叻過我佢體育賽跑又唔知又攞咩獎點解我冇樣掂各位同學第一個事實話我哋聽最緊要唔係我哋嘅跌倒唔係我哋嘅不濟而
而係幸福，天主應許嘅幸福。我哋有一個生命，我哋有家庭，我哋有家人，我哋喺學校，余振強中學唔係一間其他學校喎。呢度有我哋愛護我哋嘅老師同我哋一齊成長嘅同學，可能裏邊都有啲唔係我哋完全咧喜歡嘅嘢，不過喺呢度我可以成長，可以學習，呢個就係我嘅幸福。所以第一個事實就係，我哋唔好淨係睇嗰啲唔好嘅嘢喎，我哋要睇好嘅嘢喎，上主天主為我哋安排好好㗎喺呢個中學裏邊，係嘛？要我喺呢度成長學習。第二個事實係乜嘢咧？第二個事實就係唔單止係人嘅努力，而且係上主嘅恩寵，上主會轉化。當人跌倒之後，人咧要努力，想點樣可以揾翻呢一個我哋嘅使命啊！天主俾我哋嘅愛，好努力。但係《阿弗所書》第二篇讀經話，天主喺創世之前已經揀選我哋㗎啦，佢嘅恩寵已經嚟到我哋生命當中㗎。問題係我哋有冇敞開自己嘅心靈，好似瑪利亞一樣喎，接受願你嘅話成就於我，接受天主嘅揀選。呢一份接受咧，在於我哋點樣睇我哋所處嘅環境。可能你會話咧，主教你唔知道我哋余振強中學校舍好細㗎，係咪啊？我哋連個正常嘅足球場都冇㗎。不過咁頭先我喺祭衣房咧偷聽到你哋嘅校友葉神父佢同你哋啲輔祭同學啦就傾下偈啦，即係呢個師兄師弟係嘛？喂，而家你哋點踢波咁樣我哋咧就踢嗰啲西瓜波膠波仔點解？因為可以踢皮㗎，因為我哋好勁㗎嘛，我哋校舍細所以咧踢親會打親啲嘢但係膠波仔咧仲好喎。可以練你啲腳法㗎，因為咁聽你都踢得好啦，係嘛？咁嗰啲重嘅同細講嘅，梗係好啦同大家分享呢個點解咧？校舍大細，我哋唔可以改變，但係我哋心態可以改變喎，係嘛？我哋可以睇到原來咧踢呢個膠波仔都好有技術嘅喎，都可以掂嘅喎，而且更加重要唔係踢乜嘢波而係同乜嘢人一齊踢係嘛？同埋我一班嘅同學我呢度喺呢度咧有個團體咁樣嘅友誼唔單止咧喺課室裏邊我哋一齊咧學習，而且咧喺課室外邊嘅操場，雖然唔大，不過更加需要我哋培養嗰份嘅接納啦、忍耐啦、係嘛、體諒啦呢個係恩寵喎。唔單止我哋嘅努力，係嘛？唔單止我哋嘅睇到我哋嘅努力咧，有時好有限嘅，係嘛？未必做到好多嘢嘅。我相信唔單止我哋個別嘅同學，當我哋回顧40年校嘅歷史，一定都有好多人嘅努力，歷任嘅校監啦、校長啦、老師們啦嘅努力。不過讓我哋體會呢個第二個事實係乜嘢？我哋嘅努力的而且確盡心盡力。不過等我哋都謙卑喎，無論我向而家嘅校監校長同埋所有嘅老師、所有嘅同學，我哋都謙卑落嚟，我哋盡心盡力。不過等我哋都知道咧，喺冥冥之中係佢引領緊我哋，係佢祝福緊我哋。有好多嘢我哋未必真係一如心願可以做到嘅，唔緊要，最後我哋交託信賴。余振強中學就係咁樣行咗過去嘅40年，將來咧繼續咁樣走落去。呢個就係事實由40嗰度出嚟嘅第二個事實。第三個事實想同大家分享嘅咧，今日我哋慶祝咩節啊？聖母無染原罪節我相信咧，為好多未係教友嘅同學們啦老師們啦，都淨係個名啦，都幾難讀㗎幾難記嘅要明咧都好困難嘅
不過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我覺得呢個事實唔係淨係瑪利亞，而係我哋每一個人，我哋都係無染原罪。如果我哋轉向天主嘅，正如每一個基督徒佢要領洗喎，喺我哋教會裏邊相信咩咧？領咗洗就係冇咗原罪噶咯喎。啊，原罪係乜嘢？原罪就係嗰個壞嘅破壞嘅氛圍啊！嗰個我哋喺呢度咧相處裏邊咧，喺呢度有啲嘢唔係好，但係唔係我自己決定嘅。但係我咧被投身嚇，我一出世就係咁樣啦。啊，於是我承受咗呢個罪嘅影響。但係如果我轉向天主嘅話咧，咁樣我就離開呢個罪嘅影響，因為上主同我同在。上主唔單止同瑪利亞同在喎，唔單止俾咗恩寵佢喎，啊唔單止瑪利亞係有福喎，啊所以剛才我講嘅第一個事實就係有福嘅，第二個事實就係天主嘅恩寵，但係第三個事實咧，唔係淨係瑪利亞。等我哋今日過呢個節日，唔好淨係咧紀念慶祝瑪利亞，當然我哋需要呢個係聖母嘅慶節。不過時時讓我哋記得，所有教會嘅慶節，我哋唔係做個人崇拜啊！瑪利亞唔係女神啊！瑪利亞嘅地位，瑪利亞要值得我哋嘅紀念埋慶祝，就係因為正正佢係人，佢只不過係一個人，但係佢全心全意嘅投靠上主，於是佢生命咧成為不一樣喎。呢個我哋需要學習啊！係咪啊？所以咧唔係淨係瑪利亞，係我哋每一個人啊，我哋都可以係充滿恩寵、充滿嘅幸福嘅，因為上主應許咗，唔係淨係同佢、同瑪利亞、同聖母一齊，而且同我哋每一個人，只要我哋願意嘅話，佢都同我哋一齊降福我哋。今日咧有一句嘅聖經嘅説話，我覺得可以綜合呢三個事實啊，就係咧。喺福音裏邊有呢一句，天使咧入到去即係一間房啦，一間屋啦就對瑪利亞講嘅第一句説話啊，唔知頭先咧同學聽呢個福音有冇聽清楚啊？第一句説話係乜嘢啊？天使對瑪利亞講嘅，萬福，充滿恩寵者，上主與你同在，係咪呢句啊？好似唔係好知喎。咁我哋當呢個聖堂係課室咁咯，大家揭開你哋嘅 textbook 啦，揭開有冇揾到嗰句啊？咁嗰度冇寫咧章節嘅，不過我哋咧我就已經揾埋章節㗎啦，我哋當呢個係一堂課咁啦，係咪都有少少學習啦，係咪？咁呢個章節咧就係取自路加福音1章28節，1章28節。好啦，咁我哋一齊讀一次。第4頁係咪啊？我見到老師有手勢啊，老師真係好幫同學嘅真係所以大家喺餘振學校讀書啊，應該好開心第4頁好啦，見到啦，我哋一齊讀一次啦。我冇書㗎可能會㗎預備啦喎，1、2、3，萬福，充滿恩寵者，上主與你同在。路加福音1章28節。但係我好似喺呢個咁大嘅聖堂裏邊，只聽到我自己嘅聲音嘅。各位同學出聲我哋一齊讀咯喎，1、2、3，萬福，充滿恩寵者，上主與你同在。咩福音？路加福音。第幾章？28節，係好嘢，1章28節如果你識背呢一句咧，真係〜12法我哋廣東人中意1章28節，啲 number 都俾埋你㗎呢個好 number 嚟㗎一定好容易發㗎3個事實係乜嘢？萬福喎，第一個就係萬福，充滿咗幸福喎，充滿恩寵喎，天主嘅恩寵上主與你同在呢3句3個短句就係講出3個事實，讓我哋慶祝40週年嘅時候咧，記得呢啲事實。記得生命係恩寵，生命係幸福，生命係上主同我哋同在。讓我哋再讀一次，得唔得啊？各位同學因為咧重複乃係學習之母母親即係所以我哋重複1、2、3，萬福，充滿恩寵者，上主與你同在。路加福音1章28節。
讓我哋靜一陣間，喺我哋靜默之中，都去聆聽一下，可能有一位天使而家都對我哋講：你係有福嘅，因為天主